2樓，我而家去 Vita Rica Restaurant and Bar。Let's go！我哋真係喺度食喎，係啊，梗係行路不便。又俾啲 snack 我哋，小紅書啲紅書。有啲 pizza 嗰啲。佢有 Christmas menu，但係我哋話想嗌咩啊 ？Cheese fondue 啊！但係呢度係點樣嗌嗰個 cheese fondue 㗎？係。好似好似我哋去咗 Christmas market 嗰啲杯啊！試下飲下先。哦，係好暖啊個人。但係佢每一杯都有肉桂啦。我自己整嘅時候，我唔會放咁多料咯，即係我每杯都有咯。好耐冇食過咯。佢個白酒味幾好喎，配啲芝士幾好味。不過佢淨係配包有啲可惜。一陣間睇下點個腸㗎點。係啊，食咗好多腸。快手。試下點個腸先，芝士腸。係等你發俾我。I added to my story now。腸面。呢一個係呢條係腸嚟啊！咁大嚿喎！呢個係 ham 嚟啊！個 ham 好鹹，我覺得嚿 ham 咧啱加嗰啲酸菜食。係㗎啦，可以每人食。應該可能呢個鹹嘅同酸菜一齊食咩？好味。呢個同芥末夾啲。人仔講有謝謝 bite size。Sorry。呢種好味。咁啊，我試下嚿牛先。個牛已經 rest 到咧 ，rest 到。哇！爆到啲，爆到啲，爆到啲，啲入面凍晒。但係個芝士同埋牛好㗎。點啊？好味，係咪啊？好似食緊芝士漢堡包咁，好甜。真係好耐冇食過芝士火鍋啦！喺香港好似好少地方可以食芝士火鍋。Option。剩低我嘅。嚇？Last one。好喎，超勁喎！我唔係話我冇嘢。唔係，但係呢啲都尷尬嘅。佢影咗3張都走咗。我想問你有冇 request 過呢個位嘅？因為睇其他位嗰啲係安排啲影相。呢個齋，呢個齋。我呢一餐好邪惡啊！
呢度暖㗎。如果有人咧係咁出啊嘛。係咯，今日好少人。係。好味。竟然對面呢度有台。好香蛋味啊！咩樣？成日整成配落。好鬼脆喎！但係佢呢個係凍嘅。哦。影咗相跌啦，跌。Sorry。你雙萬先㗎嘛呢個？好味啊！但係凍嘅喎。變咗一層。雖然佢凍咗。雖然凍咗，但係佢入面好濕啊！我麻麻地啲入，因為唔鹹。我好似食到好多入面梳打粉味。都有啊，食到啊。係啱梳打粉味。仲有2嚿點算？我哋食咗，每人食咗1個半，加1/4個牛角酥做 breakfast。而家幾點啊？有冇 coffee 啊？有冇飲咖啡，我哋有飲咖啡。原來總店價就係有latte latte，我都想試下，但係佢話多奶咖啡，係咯，我驚太多啦。有冇？我呢度都可以嗌個 egg tart 嘅。好咁樣，我哋啱啱先食完啦，好唔好？即係佢冇 mark up，我哋點都11蚊。我得11蚊。冷靜啲，冷靜啲，我啱啱食咗個半嘅。咁呢個 latte latte 試下啦。都食咩味？我哋嗌咗咖啡先得㗎。好啊，一杯 flat white。哦，latte latte 係普通 latte 嚟嘅啫。即係試下。俾條命呃咗。你都唔好打 M， 我好唔開心。係咩鹹嘢先？scone啦，乜有 scone 啦？佢個 scone 好似幾靚啊！scone 真係好煩啊！佢仲要係 clotted cream 嚟嘅。唔好意思啊，幾聽。我食啦。唔係，但係嗰陣咪酸，啲嘢入面好 moist 啊，同我哋就喺 St. Regis 食嗰個，我中意呢個多啲，呢個冇咁乾，同埋佢香蛋味啲。我攞出嚟蛋乾麵同埋冇蛋漿，係咯，唔會咁拎噶嘛，因為佢 style 嚟。但係我覺得幾好味。如果普通官也加，佢哋真係太遠就唔該 please leave。Next station is King's Cross. dumplings with 帶子黑木耳，哇，好勁喎！中餐變英文嘅咯。
板醬同 XO 醬就應該唔使 review 嘅喺度。佢啱啱話個 XO 醬係有火腿、瑤柱、蝦乾油、辣椒，跟住個豆瓣醬係自己調嘅。我食呢個先。好熱啊！真係好味。花膠係，但係花膠有啲硬。再個蝦餃先。落啲落咗咩醬？豆瓣醬、XO 醬。睇下你自己調啊。XO 醬好味。有個帶子。唔係好重紫菜味，但係個皮咧有啲唔同，入面係帶子，原粒帶子，但係個帶子唔排咯。呢一個咧用咗紅蘿蔔汁整咗個皮嘅，咁入面咧就係豬肉啦，同埋有啲佢啱話龍蝦汁，咁你食嘅時候小心熱啦。哇！係咪有塊木㗎？我驚整穿添。我研究好點樣食研究唔到㗎啦。你飲唔飲到啲湯？點解咁？乜咁嘅？黐到實喎！爛咗啊！爛晒啦！爛晒！你而家先同我講，係請。原來嗰塊嘢係直接攞嘅。咁你試下嗰塊咩嚟㗎？但係我自己覺得普通小籠包冇乜分別，除咗佢係橙色之外，再揾啲新嘢食先。呢度加嗰個豆瓣醬先，個豆瓣醬好鹹，佢搞到我食唔到嗰個菜蚌餃啊！正上個佢整得好好，啲魚子喺晒入面。我唔想用，係咪好特別？呢排咪披薩菇咯，有啲披薩醬，但係佢蒸完之後咧，個粒定都仲喺度，超神奇。如果以佢個蟹肉嗰個量啊，哇！你睇下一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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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覺得呢一個係有技巧之餘係啦，啲料都係足嘅。唔會話好鹹，又唔會話好油，好。同我哋食過咁多餐，呢餐好似係最多中餐。我食呢個試下先，呢個師傅自己整嘅，好似鰻魚壽司咁。
味，都幾乾身。超多料嘅楊枝甘露，個芒果好味，但係芒果唔係好甜，落